早晨啊，香港人。話說我哋喺加拿大生活已經超過半年時間，依家都7個月多啲啦。生活叫做慢慢安定落嚟。可以有閒情逸致去記錄下呢段時間我哋究竟發生過啲咩事，同埋第時老咗或者啲僆仔大個咗都可以俾佢哋睇下嗰陣時佢哋爸爸媽媽喺呢段時候究竟經歷過啲乜嘢。咁講翻我哋一開始點解會有離開香港呢個念頭，其實可以數翻去係2020年尾開始嗰陣時，啱啱差唔多第一波移民潮開始咁我哋就傾下咯，會話點解我哋走唔走啊？但係嗰陣時傾完咧，就覺得暫時未有咁嘅迫切性，因為嗰陣時黃永都係4歲多啲，仲讀緊幼稚園中班咯。咁幼稚園嗰陣時都冇乜嘢噶嘛，我哋又唔係讀嗰啲好催谷嗰啲幼稚園，係普通嗰啲啟思幼稚園啊，我哋讀。咁返學佢哋都係唱下歌仔啊，食下茶點玩下咁樣，同啲靚女 Miss 玩下咁樣。咁所以就冇咯，就擺低咗咯，暫時。但係 keep 住都會有傾下喂，又有人走咯喎，咁我哋點啊？咁啊點咯，等去高班再算咯。咁卒之到21年就黃明返幼稚園高班啊，咁開始都啲有功課啊，同埋嗰陣時都開始好多啲唱國歌啊、升旗啊，總之就類似國民教育嗰啲嘢啦，開始都有啲洗腦。咁同埋另外就係幼稚園高班一開學咧就要揀小學㗎啦嘛。咁嗰陣時我哋傾咧，不如試下俾佢讀嗰啲非主流學校。咁我哋揾咗有一間係鄉師自然學校啦，咁都幾好嘅，又唔係太貴。但係我睇嘅時候咧，佢已經太多人申請，已經截止報名啦。咁冇啦。咁第二間揾咧就係一間華德福學校。咁華德福佢嗰個教育理念咧都好正嘅，同我哋個教小朋友嗰個理念都好似，即係注重佢身心靈發展多過學術上嗰啲嘢。喺佢細個嘅時候，都諗住報噶啦，但係睇嗰個學費就15,000一個月，咁都唔係話乜嘢。但係到時如果黃永讀，跟住黃中又要讀，咁兩個加埋30,000蚊一個月，咁都幾重皮。咁最尾就都係冇咯，擱置咗，太貴。咁就要點都要報㗎啦，小學冇得唔報。咁最尾自行收生階段咧，就報翻我自己細個讀嗰間小學。咁我就喺度諗如果佢收咗嘅話，就俾佢繼續喺香港讀啦。如果唔係就做個了斷啦，就真係走啦。咁因為我自己細個喺嗰度讀，佢有得加分㗎嘛。佢係計分，佢唔使面試，因為我唔中意咁細個俾啲小朋友面試，覺得冇乜意思咯。係。咁計晒分之後就遞表啦。等佢通知。咁好似21年尾12月就有通知啦。唔得咯，又唔收咯。咁嬲嬲地咁就同老婆講話：喂，走啦，決定走啦。咁走去邊咧？咁我好彩就有2個地方揀嘅。咁最多人去就英國啦，因為你係有 BNO 就可以去啊嘛。咁我有啊。咁另外地方就係加拿大啦。咁加拿大好彩嘅，因為我之前做嘢嗰陣時自己返夜校，咁
讀咗張沙紙，咁啊啱啱好又搣到佢嗰個要求，可以攞工作簽證去加拿大。咁啊，同老婆傾啦，去加拿大啊，還是英國？咁英國好咧，就係佢多啲朋友喺嗰邊，咁啊多啲照應，同埋歐洲就去旅行啊，好似呢樣嗰樣都好啲，好過加拿大。因為加拿大佢真係好大，你就算喺加拿大西岸溫哥華去多倫多都要坐幾粒鐘飛機，咁莫講話去其他國家。跟住同埋啲機票都會貴啦，一邊去旅行好似冇乜得揀咯。如果喺加拿大嘅話，咁但係另一方面加拿大佢就我哋就本身冇朋友冇親戚喺嗰邊，亦都冇去過嘅。但我自己本身就覺得啲北美生活都有啲嚮往嘅，自己睇下 NBA 啊，睇啲劇集嗰啲都覺得幾過癮嘅。同埋佢地方大啊嘛，變咗人口密度低啲咁啊，好似靜啲咯。咁佢地方大，啲路又闊啲，啲車又大部啲，啲油又平啲，咁呢個都係我嚮往嘅。咁最尾決定啦，咁我哋就係決定咗去加拿大啦，因為都係關乎佢個機會好似難得啲咯，唔係個個有機會可以去到加拿大，但係英國就好似相對地容易啲。咁另外就係去加拿大嗰個成本就都低過英國，因為英國要俾嗰個醫療保險啊嘛，咁嗰度都有一嚿錢。咁加拿大就唔使，就係機票啊，一開始嗰啲申請費都唔係好高。咁揀加拿大之後咧，就加拿大邊度咧？咁最熱門就係溫哥華、多倫多，但係睇過都好貴。咁突然之間揾下咧，就揾到個叫 Calgary 嘅地方。咁啊 search 啦，哇，好似好勁咁喎！話咩全世界咩最宜居城市，唔知第幾位，好似好把炮咁啊！咁你 search 下 YouTube 佢有啲航拍嗰啲片，哇，影到好靚咁樣，個 city 中間有條河咁樣，啲人喺度撐艇，好似好過癮咁樣。咁同埋佢個城市規劃都做得幾靚。咁就跌埋心水去加拿大 Calgary， 同埋因為佢呢個省叫 Alberta， 就啲稅啊，好似都低過其他城市，咁啊博取去 Calgary。咁正式地方就係4月嘅，即係2022年嘅4月，係啦。咁啊，預搞半年時間就年尾出發咁樣咯。因為黃明會9月讀小學㗎嘛，咁佢11月過到去都起碼可以啱啱開學，咁啊應該適應會可能易啲咁樣。咁啊係啦。咁最尾黃明咧，佢都有翻到香港嘅小學嘅，講翻即係最尾電腦攪珠就派咗去一間普通屋邨學校。咁冇啦，翻咗幾個禮拜學，但係都感受到，如果佢繼續喺香港讀書嘅話，佢又黐線，啲家長又會黐線，即係我哋都會黐線。因為嗰個老師一開學已經開個 WhatsApp group 咧，就拉晒啲家長入去咁啊。提佢哋呢樣，提佢哋嗰樣，話要做呢樣，做嗰樣，跟住又會話呢個同學點，好似嗰啲咁樣。咁啊，去接放學，跟住見啲同學生出嚟嘅時候，個個都好垂頭喪氣啊，好似生意失敗咁樣，真係唔係好開心個樣。同埋排隊接放學嗰陣時，同其他家長睇下佢哋啦，哇！都係奇奇怪怪咁樣咯，嗰啲真係唔係好正常。同埋佢哋講嗰啲語言都唔係我哋聽開講開嗰啲語言咯。咁就
呢樣都有啲就會覺得呢個決定係啱咯，即係離開香港呢個決定走得好咁樣樣。咁係啦，咁4月遞表咁啊，等佢覆啦，日日都 check 住 email 咁睇下佢幾時有 update。咁終於就body check，跟住搞良民證都好簡單，佢都冇乜特別手續，影下啲 passport 相啊，交下啲資料。咁最尾好似7月就終於批咗個 work permit 出嚟。咁之後啦，就真係要搞嘢啦，就要撲機票，因為我哋唔係4個人啊嘛，我哋4個人即係一家4口，再加埋阿 Jan 啊嘛，即係我哋隻狗啊嘛。咁佢嗰張機票咧就最難撲，即係其實搞寵物移民都其實好簡單，去加拿大佢嘅要求係你有狗牌、有瘋狗症個支針、嗰支疫苗嗰個證明，咁基本上已經可以俾你過到去，唔使隔離啊，唔使剩，所以唔使揾嗰啲寵物移民俾夠錢。因為其實最難搞就係嗰張機票，尤其是嗰陣時肺炎仲有啲限制㗎嘛，咁變咗嗰張啲機位好難破。最尾搞下試過唔同方法，問咗好多間。最尾就俾我哋撲到一張由香港去到溫哥華嘅機位。嗰陣時問過幾間航空公司，最尾我哋揀咗 ANA， 因為得佢係可以 guarantee 俾到位我哋。Air Canada 都俾唔到，因為佢哋又話咩夏天唔知幾多夏天就得，冬天啊開始佢哋唔知啲跑道低過幾多度咧，就唔俾寵物寄艙咁樣樣。ANA 就 OK， 咁啊同埋聽講 ANA 嗰啲服務好似好過 Air Canada 咁。咁我哋啲僆仔第一次坐飛機，咁啊諗住揀間好啲舒服啲，都咁啊揾到啦。咁變咗咧喺香港去到溫哥華嗰程咧，我哋就一齊坐。咁最尾去溫哥華去 Calgary 嗰張機票咧，就另外分開買啲內陸機，就我同阿 Jan 去坐，咁喺 Calgary 嗰邊集合。咁撲完機票啦，咁辭職要搬運啲家當過去啊，要 settle 翻喺香港住緊嗰間屋，因為我哋唔買啊嘛，諗住租出去啊嘛，咁就裝修咯。咁裝修完之後都冇人租，最尾結果自己屋企人住翻。咁寄完啲家當之後啦，咁屋企空溜溜，咁同埋執埋行李嗰陣時就個心情都好複雜，見到嗰樣嘢係啦。咁之後都係搞啲一般走會做嘅嘢啦，同啲朋友食飯啊，啲親戚食飯啊。咁嗰陣時都好忙到都冇時間話，好似唔捨得啊呢樣嗰樣。咁係啦，因為我辭職到出發係相差一個禮拜嘅，exactly 一個禮拜。咁變咗喺嗰個禮拜咧，我又要搞掂埋部車啊，跟住清稅啊，搞埋 MPF 啊，因為嗰啲係你離咗職之後先可以開始搞咁。咁仲要我離職之前都其實翻工都仲有嘢搞噶嘛。咁變咗啲行程好密啊，都冇乜時間話同香港好好咁道別。咁到出發啦，我哋係11月9號出發。咁哇，嗰幾日係超級緊張，因為我哋係啲小朋友第一次坐飛機啦。咁佢程機咧，同埋有隻狗啦。咁同埋嗰程機係香港出發去東京，跟住東京再去溫哥華，跟住溫哥華再去 Calgary，加埋差唔多成24個鐘。咁我哋每人2件行李，我哋仲加多一件，即係 total 9件大行李。
再加每人4件 hand carry，就喺香港屋企出發去機場都要三部車先搞得掂，車晒啲人同埋行李，同埋隻狗。隻狗仲要係喺 pick up， 仲要擺喺 pick up 嗰度，好少。係可以睇翻之前我嗰條片。所以嗰幾日我個心就係諗住一定要順利去到嗰邊落地，去到屋企咁就當贏咯。係啊，我成日就係諗住嗰樣嘢，所以喺機場嗰啲難離難捨嗰啲場面我感受唔到，因為我個人係就喺個狀態裏邊。咁到埗嗰一晚係嗰邊夜晚8點嘅。咁因為我哋租屋啊嘛，我哋喺香港租定屋過去。咁個屋主都好好，佢肯喺嗰邊車我哋翻屋企。咁去到溫哥華轉機嗰陣時，佢喺溫哥華落地咧就搞埋嗰張 攞埋嗰張 work permit， 咁都尚算順利嘅。攞完張 permit 之後，諗住鬆一口氣唞下都完成咗一大半咯。跟住諗住轉機啦，點知嗰間內陸航空公司 WestJet 佢就見到阿 Jan 個籠話：喂，你呢個籠太大喎，搞唔掂，我哋擺唔到。跟住我咁點啊？咁嘅咩？咁之後咧，佢就話：要你個細啲嘅籠喎，你呢個 size 啦。咁我話邊度有得賣啊？跟住佢就指一指嗰邊，你去嗰度買。跟住我望望，真係有間鋪頭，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有個九龍擺喺地下，我唔知佢哋夾埋定乜嘢。咁啊又佢仲要唔平嘅啦，喺機場你買得嗰啲嘢都幾千銀，跟住又就買咗啦，點都要買。咁結果2個九龍。咁幫阿 Jan 搬籠過籠嗰陣時咧，都 OK 啦。但係見到佢成程喺香港溫哥華個程機，只不過屙咗1篤尿，都算係咁。同埋溫哥華機場好好，佢可以俾你咧轉機嗰陣時，你可以帶隻狗出去機場出邊放下風啊，俾佢行下，聞下啲新鮮空氣咁都 OK。咁最尾搞一大輪，好感恩就順利到咗 Calgary。咁屋主佢有2部車嚟接我哋嘅，一部係2部 SUV 咁樣，一部 Lexus RX 350，一部 Benz 嗰部 ML350。但我記得我哋當日拎完行李推出去揾佢嘅時候，2部行李一人2部行李車啊，加埋4部我同我老婆，跟住仲要諗埋隻狗，哇！都而家諗翻都唔知點樣做到。咁總之就搞掂啦。咁最尾佢嗰2部車都勉強叫擺得晒啲行李。阿 Jan 個九龍佢都要擺喺車頂嗰度，好彩佢有個行李架可以擺上車頂。我哋嗰陣時揀11月去係因為諗住去 Calgary，我哋知 Calgary 凍㗎嘛，但係未諗住去到咁凍啊嘛。11月睇翻嗰啲 record， 但係點知咁啱我哋去嗰一日就係突然之間有個寒流，就係嗰一年第一次-20幾度咁樣。咁我哋一出到機場，嗰個感覺好似入咗個冰箱入邊咁樣，嗰啲凍肉褲咁樣，又未至於話好震撼嘅，都有心理準備，都係唔理啦，翻咗屋企先算。咁最尾搞到係啦，夜晚差唔多9點幾10點就終於翻到屋企，真係好彩係嚟之前租咗嗰間屋。同埋都好彩，呢個屋主都好，係搞一輪啦。咁翻到屋企都未叫做有得休息住，因為好彩我哋又係嚟之前都訂咗啲基本嗰啲床褥啊，啲少少嗰啲家電器嗰啲電器仔、水煲啊、電飯煲啊咁嗰啲，搞一輪啦，開埋啲床褥啊，咁嗰啲終於有得瞓覺。我唔記得嗰晚係瞓唔瞓到，應該
應該瞓到，因為都成日幾冇瞓。咁啊休息完就係咁，我哋開始咗我哋加拿大嘅生活。咁下次我可以講下我頭幾個月係點樣，啲情緒係點樣，有啲咩變化，因為好癲，好似落咗地獄咁樣嘅，嗰個情緒大爆炸，突然之間會。下次再講，同埋可以講下之後我點樣由呢個地獄爬翻上嚟人間。而家望翻轉頭都好感恩有呢段經歷，都學到好多嘢。好老土咁講，但係真係學到好多嘢。係啦，就係咁樣樣，講到呢度。